耍太極，Oh my god！所謂嘅有上冇落就係有上係維他連輝達落同所謂嘅觀察。Oh my gosh！Here we go！ Hello， 大家好，我係我個 friend 喺度食，我係小燕啊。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個 Con.U 啦，咁咧就做咗一日學生啦，然後我就揾咗我個 friend 過嚟帶我行下 Con.U， 同埋帶我去上佢上嘅堂。我哋有請。你係讀咩科㗎咧？我點解佢放大緊嘅？我唔識用呢個嘢喎。你喺讀 Bachelor of Social Science， 同埋係咪有雙學位呢個 business 㗎？應錯咗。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 He fucked up. B， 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同佢上一日堂。Let's go。 That next week. So I learned about Swindler's critique of values. So I'm not gonna act in consistent ways. Isn't because of the things that are inside of us. Some kinds of schemas and some kinds of contexts. Others. Moral philosophy is predicated on moral reasoning, actions, largely through automatic cognition model. Help explain this. We learned about automatic and deliberate cognition. So that we have one kind of thinking that's fast, intuitive, automatic, kind of generally shared public ideas. And so this model is actually really sometimes hard to know at a conscious level why you end up. 我哋而家準備去食嘢，跟住啱啱見到呢個名場地，就係香港大學嘅呢一個標誌。原來咧，Con.U咧係有啲婆婆喺度耍太極。Oh my god！ 咁咧，我平時就會係嗰啲數擺嗰啲 booth 啊，嗰啲即係叫人 join high table dinner。請你介紹呢個就係下。我哋嘅 YouTube， 即係大學街，就都係嗰啲即係嗰啲數生嘅時就會擺啲 booth， 係，跟住叫人 join 啊咁樣咧，但係極都清奇。真係㗎。嗰個係咩荷花池？就係傳説中你喺香港大學跳落去，都可以喺中文大學就跳翻出嚟。最多鬼故嘅地方，呢個就係莊園明。咁我哋入去聞到陣香嘅味啊！即係好似係好似冷靜。你留意到呢段極輕嘅咧，就係所謂嘅有上冇落，就係有上係維他連輝達落係喎。同埋見到啲嘢勁曲折。係啊，兜嚟兜去咁樣啊，就好似我哋嘅人生。所謂嘅觀察。呢度就係著名嘅 Happy Park， 有啲人 jam beat 嘅地方。如果大家有翻咁上下年紀，都應該睇過嗰條河東的真。就喺呢度啦。呢度咧就係 KK 兩啦，咁咧呢度有個都市傳說咧，就係我哋中間呢度門叫北貨山。咁如果你 pass through 咗呢度門入去咧，咁聽聞咧你今個成日 GK 咧就會過山。好，你過去。我哋就去太古晴天啦。我哋終於都嚟到 canteen， 哇！傷心，佢好傷心。我哋特登路途遙遠嚟到呢度就係食米線，然後佢消失咗。我哋嗌咗餐就啱。航天，點解叫航天？係啦，文上好好飲嘅，咁我哋而家食評一下。跟住有航天喺入面咯，解晒啦。少少澀喎，好淡咁，冇嘢啦。
哋而家去到本部大樓，係請介紹。係呢度就係我哋嘅 main building 啊，呢個其實係我哋嘅法定面積。超級靚哦！係啊，呢個就係我成日見到好多人咧影嗰啲裝相嘅地方。好靚啊，係咪好超啊？真啊！即係嗰啲 emo 咧，都好多地方俾 emo 咯。行樓梯啦，我哋有。我頭先同佢講，我想問下 Con U 係咪樓梯大學？係瘋狂行上樓梯，跟住佢就話扶手電梯成日壞咯，因為哇！咁你下次有啲咩 outcast 咩讀到書就係可以喺呢啲地方讀嘅。哇！咁我哋咧啱啱就去完 Con U 啦，咁咧呢個 M 小姐就好好咁樣帶我遊咗一圈啦。咁我哋就講下你今日嘅感受啊！你最大嘅一個感悟係咩咧？你喺度就嚟畢業啦。因為嗰陣時我哋疫情開始，係。咁所以我本身對大學嘅生活係冇乜 expectation。香港大學本身俾我感覺係好離地啦，即係啲人可能好難相處啦。結果即係呢4年我都覺得叫做比我想象中開心。你話識人我都識到一啲同我啱 type 嘅 friend。有冇啲咩覺得 Con U 係特別好啊，或者特別唔好嘅地方咧？我覺得 Con U 好嘅地方就係我哋可以 declare double major，即係你嗰個課程上嘅 flexibility 係大過其他學校，因為我哋可以跨學院咁樣 declare double major。譬如我係 social science，我可以 take history 做嘅 second major，即係我哋呢啲黑食科嘅咧，咁就可以揾翻啲不同嘅嘢。我哋係可以 double major 再加一個 minor，最多。咁咪好長咯。係會長嘅，但係都有人declare 完 double major，你可以隨時做，即係你只要到畢業嗰一刻你讀唔晒，佢就會自動幫你取消咯。我覺得最差嘅嘢應該就係Con U嘅先例，但係即係我冇住 hall，所以我唔係太親身經歷。但因為聽太多，所以我同我啲 friend 都唔太敢住 hall，就係因為先制呢樣嘢。所謂嘅先咧就係 senior，咁所以先制就係啲 senior 差 junior 嘅成績。小心啲啊！啲 freshman，係咪真係所有 senior 都係咁衰嘅？即係我呢啲係好人。但係嗰啲 freshman 咧唔識路啊，跟住有啲咩煩嘢，即刻揾佢。我都唔識。social science 啫，雖然好乞食啦，但係如果大家唔介意乞食嘅話咧，我係極度推薦 sociology。sociology 咧可以俾你用從來冇諗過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即係雖然今日係呢個 Con U 亂闖嘅一日啦，但係都真係想有啲 meaning 咁。即係可能啱啱入 U Year One 嘅朋友仔都有啲緊張啊，有啲咩説話咁樣同啲 friend 們講。即係去試多啲唔同嘢咯，唔好怕嗰啲人衰，所以你唔去 reach out。即係你都真係要接觸嗰啲人，你先知道邊啲係好人，邊啲係衰。講下我嘅感覺，即係雖然我今日只係去咗一日啦，跟住係咁，譬如嗰啲ABC 啊，或者好串啊，好讀書咁樣，但係其實都即係你會 feel 到個 vibe，雖然係嘅，即係大部分可能都好勁咁樣，但係都仲有好人嘅，即係例如嗰啲 friend 都好好啦，嘅咁啊又係，即係你同 frequency 再揾到同 frequency 嘅朋友咯，即係你做翻自己就一定會用得到。係啊，即係唔好嘗試做一個假嘅自己出嚟，因為你維持唔到4年。同埋我覺得真係中意啲活動咯，大學，即係因為你最後玩嘅4年就係呢4年咯，咁你第時出咗去社會做嘢就真係冇時間可以再玩。最後一句就係你唔好首先 expect 到好差先，因為你就會唔想去嘗試嘅新年。係，即係你以平常心你就會發現其實冇你想象中。好，希望大家順利啦，喺 Con U 讀書。好啦，咁呢個係耀武有係我 channel 嘅第一條片啦。咁咧，即係雖然我個人有啲 cam 啦，咁但係我都努力做好嘅片咯。希望大家中意啦，加油加油！如果你中意就俾個 like 我，跟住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唔係你要幫我同埋就係撳埋個鐘仔，同埋 comment 你嘅諗法。跟住如果有 Con U 嘅學生都 comment 翻個神啦。下次見，拜拜。
拜。